正式登基嘅日子，我哋希望各位行入嚟維園，對呢個港共政權表達不滿，打倒梁振英，打倒梁振英，推翻港共政權。各位，我係毓民，黃長達喺台下，我喺個高台之上，人民力量支持黃長達，支持黃毓民。我哋要微小嘅力量去對抗龐大嘅共產黨嘅國家機器，就算我哋輸咗，我哋都係贏，係咪啊？普羅價值，全民政治 ，My Radio 2012。每星期都會請唔同嘅嘉賓討論唔同嘅社會問題，唔同嘅背景，唔同嘅立場，擦出唔同嘅火花。人民力量逢星期三晚8點9，有陳偉業同你論政1小時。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好，翻嚟第二節啦。咁啊，頭先咧，即係我就休息嘅時候咧，問咗阿毓民啦，我話你使唔使早走啲啊？毓民就好快。梗係唔會啦，真係。今日因為大嚿唔得啦，係咪？咁啊，今日黃洋達打咗俾我，佢話你嚟唔嚟啊？你唔嚟我先頂你啊！我話咁我叫佢休息下咧。今日因為佢走去追擊呢個梁振英啊嘛。我知睇到電視睇到，不過聽講頭先話整親隻腳，整親隻腳啊，打整親隻腳。不過佢琴日都謝謝地噶啦，係呢排真係好難教，大家都吓。唔係啲後生仔爭少少啊！我以為你話你爭少少啫，你唔同啲老嘢啊嘛，係嘛？啲老嘢真係砌得下嘅，啲後生嘅。冇多啲練武啦，多啲練武係，要練下武功先得嘅，好似台長咁樣，係嘛？咁啊，喂，毓民，我有嘢問你先。嗱，就董建華上台咧，喂，我想講下琴日場波嘅啫。波話唔係嘛？大佬打完仲講。意大利對西班牙，你真係哇！真係你啲咁嘅意大利真係吔招啦，真係係咪？哇！初吹到佢，我最興佢打，即係佢贏咗德國，我已經火都嚟埋嘅，你知唔知啊？係咪？好正路啊！點解要火嚟埋？哇！大佬啊，德國真係，不過真係，唉。即係呢場，即係呢一個歐洲國家，你淨係踢個巴神，你已經難搞噶啦，因為佢琴日巴神唔知變咗咩喎，謝晒喎，琴日腦殘啊嘛，琴日條友真係謝到唔謝喎，係咪？你睇下翻嚟睇西班牙嗰幾個真係生猛到冇得頂喎，連王子自己又入一球，係咪又製造機會俾人，係咪？法比加斯哥表現都好過沙維恩尼斯，但係佢哋更加唔使講啦，係嘛？話呢隊波真係世上最強啦，即係講而家世上最強，係嘛？你買咗就講荷蘭真係晨早就俾人踢出去，但係呢個阿叻咗喺度認叻，佢最中意荷蘭咁，即係所以佢咪個人好似荷蘭咁，係咪？即係荷蘭初賽俾人踢足局啦，係咪？咁西班牙真係好犀利嘅，琴日嗰場波。不過咧，即係都假假地嘅啦，我覺得。冇嘅，呢個世界好多嘢得搞。屌兩個歐債危機好嚴重嘅國家，咁梗係邊個贏邊個輸到死㗎啦，係嘛？即係衝起下啫。係，如果照正路，應該德國贏嘅。唔係咯？咩歐洲國家杯應該俾德國贏喎？佢救咁多人，係啊，係嘛？俾你成班陀累到真係咪？即係希臘嗰啲啊，晨早應該瓜柴啦，大佬係咪？傷害街坊死女朋友係嘛？跟住意大利、西班牙呢啲都係㗎，係嘛？即係真係，即係
德國應該攞歐國杯喎，真係冇理由喎，真係。啊！不過我今日喺街度咧，我見到唔知突然間好多即係西班牙波衫啊！我真係多，我都奇怪點解咁鬼多人着西班牙啲波衫嘅喺街度。香港人好現實㗎，好現實啊！好現實。如果琴日意大利贏就今日好多藍色衫㗎啦。係啊，現實到不得了㗎，香港人係嘛？所以而家個個咪即係梁振英咯，係咪？頭先我想問你咩咧？嗱，董建華咧上咗台都要過一段時間，我慢慢先入到出嚟啊！梁振英佢唔係梁振英，第一日就嚟啦，第一日就嚟，雖然人數就冇破紀錄，不過都好多人啦，真係。喂，但係好離譜喎！又有胡錦濤嚟啦，係咪？香港人就係咁嘅，去到呢啲緊要關頭咧就出嚟噶啦，係嘛？你閱兵啦，等你係啊，係嘛？普天之下莫非黃土喺度示威，冚家鏟香港閱咩兵啊？我真係拗晒頭，係咪啊？佢香港閱咩兵？辛苦啦，咁啊，咁啊，仲有啊，琴日即係個都好荒謬嘅情景啦，就係我哋行完之後咧，啱啱行到碼頭睇到煙花，俾人香，人睇煙花香，有冇笑啊？你話係咪先？唉，而家都唔知咩世界呢個真係，香港越嚟越荒謬嘅真係，荒謬到極點啊！不過嗱，毓民正經講啦，即係佢一上場第一日。有咁嘅遊行嘅數目，呢個代表咗咩咧？好簡單啫，即係你大家第一真係呢個係對佢投不信任票咁，好明顯係咪？即係呢個已經係即係我初頭佢上場之前咧，即係我都有個估計就話，起碼有一段好即係冇蜜月期㗎。咁而家聽到就係冇，連呢個蜜月期都冇。你記唔記得當年05年布泰啊？即係喺呢個董建華腳痛落台係嘛做特首，佢嗰個民望嘅支持度係70%，呢個契弟係40%，相差30%，係咪？布泰跟住就自己玩死自己啦，係咪？即係兵敗如山倒啊！臨到後尾落台嘅時候，佢民望低過當年董建華落台。咁你當然啦，有啲人就即係特別係即係梁振英嗰啲柴仔，你又話咁都好啊，低係嘛，由低處再做起咯，係咪？咁如果你由4成變5成，咁咪好巴閉咯，係咪？即係咁樣，咁冚家鏟你冇0，增長率仲高咧，仆你個街係咪啊？好簡單啫嘛，你咩邏輯嚟嘅啫？屌你左講又啱，右講又啱，高高低低任你講，係咪？屌0最好啦，阿0話有1% 就已經100%，係咪？即係咪先黐線嘅係嘛？即係基本上第一就對佢投不信任票嘛。即係嗱，佢冇僭建事件都仲好少少。你睇到呢個人係即係個誠信係有問題。西九嗰單嘢係嘛？佢可以厚顏無恥到嗱，我係西九嗰個調查佢嗰個委員會嘅成員係嘛？我哋寫報告嘅過程係好艱辛嘅。嘅理由就係。原本即係想睇好，即係想整蠱佢嗰啲唐營嘅委員咧，就轉軚，係咪？即係2個轉軚，一個咧就走咗去，直情唔嚟開會，嗰個叫林大輝，係嘛？石禮謙同黃宜宏咧就直情係轉軚，梁美芬、陳茂波就1000%嘅梁營 ，OK， 搏晒老命幫佢護航，每一個字都要睇得清清楚楚。嗰份報告成日同我嗌交 ，OK。咁啊，另外咧就剩翻落嚟咧就係謝偉俊，謝偉俊咧就走精面，同埋佢真係好醒目，而且仲有一樣嘢，寫報告嘅時候佢嚟嘅時間唔多，但係關鍵時刻佢發揮咗作用，係嘛？要投票嘅時候，同埋用遺憾嘅字眼嘅時候，係嘛？即係呢啲佢就發揮咗個作用，係嘛？咁好啦，泛民5件，係嘛？唔計我啦，嗰4件叫泛民啦，我唔係啦，係咪？咁就即係我哋即係大家對呢個即係報告嗰啲睇法，基本上就即係都一致嘅，係嘛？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而家份報告變成咁樣，係嘛？咁佢哋有啲又好唔滿意，係嘛？咁啊，但唔滿意得嚟都冇橋啦，係咪？咁份報告其實對佢嚟講都好 mild 嘅，當然係冇利益輸送啦，睇唔到有證據，但係有延後利益嘅可能。咁啊，如果嗰個唔係俾人取消資格嘅話，咁點解會冇延後利益啊？係咪？你唔可以話屌佢俾人取消資格啦，咁你俾人踢爆咗咪？因為係取消資格係咪啊？俾人踢爆咗你有份咁咪取消資格，按照個規則。但係佢哋有一個邏輯好荒謬嘅就係話，喂，既然佢都唔知道個參賽者係邊個，有呢個咁嘅守則，咁啊冇問題㗎。咁
幫佢解釋，但係其實成件事咧，發現呢條友係故意漏報嘛，係咪？不過踢爆咗，咁咪咁咯。嗱，呢啲係賤人嚟嘅，呢啲人去從政做領導者，分分鐘會出事噶嘛，係咪？第二，你嗰個僭建就睇到你又係冇誠信啊嘛，係咪？所以呢幾單嘢加埋，再加上本身香港有啲人對佢嗰個共產黨黨員嘅身份係有疑慮，係咪？同埋佢咁低票當選，所以即係你根本就係即係先天不足，係嘛？再嚟就係成個殘缺不前呢個班子，原本話5司14局，我當你5司14局7月1號可以上到任，咪全部都係垃圾大佬，啱唔啱啊？加2個副司長，係咪？而家陳茂波俾我哋帶挈到家產吊揈咯，係咪？又做緊立法會議員，跟住而家又俾咩？咁啊，當然佢哋希望7月18號可以即係搞掂啦，係咪咁？但係我哋而家就即係估其餘咗。喂，題外話問你啊，咁啊，馮偉光而家點啊？我唔知道有冇選到佢喎。咁而家公布咗2個副局長嘅人名，就係2個都係舊嘅喎。係咪？一個許曉輝，一個梁鳳儀。咁呢個一早知道㗎啦，係咪？咁梁鳳儀繼續喺財經事務局嗰度，同埋許曉輝就係呢個民政局，佢本嚟就係民政局嘅副局長啦。如果有文化局就過去啦，有文化局就過去啦，跟住再揾個副局長啦。而家嘅做法就係咁啦，係咪？咁所以即係嗱，你睇到即係新瓶舊酒同冇人才。你係冇人，即係話你，即係你新特首，大佬你數下，大部分都係舊人，新人嗰啲基本上都係垃圾，係嘛？呢個咁嘅所謂新嘅教育局長，冚家產喺考評局已經即係劣跡頻頻噶啦，係咪？黃錦星呢啲全部都係佢哋啲專業界，佢哋嗰咩聯盟嗰啲人嚟嘅，即係全部自己有嚟嘅，能力又未知，係嘛？但係睇個樣啊，就極不討好，係嘛？咁呢個做環境局局長，咁原有個環境局長掟佢走去做大內總管，做特首辦，係嘛？咁然後高永文嗰啲咧就係佢啲 brother 嚟嘅，又係個良型嘅人，咁啊做呢個衛福局，喂呢個嘢咁撚中意喊，係嘛？03年俾大班鬧兩鬧喊，係嘛？屌咁容易喊嘅，做咩局長啊？有排你喊啊，係嘛？即係你睇到佢嗰陣咩人先得㗎，大佬嗱呢個咁嘅鬍鬚仔做財政司司長做得一劈屎咁啦，你繼續揾佢做。冇人啊嘛，然後呢個袁國強大鑊啦，係咪呢個律政司司長做過廣東省政協嘅，走去做律政司司長？話你唔驚啊？你一成隊人嗰個即係用個紅嚟形容咧，呢個紅其實係侮辱咗個紅嘅，即係話建制同埋共產黨色彩好濃厚。OK， 好啦，到個行會又係，喂，如果咁嘅領導班子有運行，點都得喎，真係張志剛。係咪？咩林奮強咁家產做行會？李慧瓊我30幾歲，我驚佢做完行會之後，佢老公都冇埋添嘛？係咪？喂，大佬又做行會，又做民建聯副主席，係嘛？係咪遲早個老公冇埋啊？唔係嚇佢啊！真係好心話俾佢聽，溫馨提示啊！真係大佬，佢有咩能力去做行會？咪呢個咪因為民建聯咯，換一個人上去，咁點解要俾佢做啊？因為佢要選超級議席啊嘛，即係而家捧緊佢啊嘛。係咪啊？所以你睇到全部都係，所以即係應咗黃安石講嗰句雞鳴狗盜出奇門，係咪？呢個雞鳴狗盜出奇門有咩運行啊，大佬？呢一個政府講啊講，再加上即係呢個梁振英個人性格上邊嘅缺陷，你睇下佢琴日呢個遊行竟然冇一個具體嘅回應，係咪啊？我聽到聲音啊，撲你個街啦，個都係咁講噶。你聽到聲音係好多人上街叫你落台啊嘛，你都啱啱宣誓就職幾個鐘頭之後，就幾廿萬人上街叫你落台啊嘛，嗰度大鑊噶嘛，係咪？呢個係從未試過噶嘛，係嘛？所以即係呢一個咁嘅梁振英政府，你話啦，你識飛天啊？嗱，我哋估計佢而家咪即係派下米咯，開倉。派錢啊！派錢唔好講咁多，咪開倉派下米咯，有咩好做啊？佢係嘛？即係呢個，即係老實講，對香港嚟講係好弊嘅。不過問題派錢咧，都安唔撫到香港人㗎，唔得㗎，派錢都係照上街嘅啲人係嘛？不過錢會一定會收啦，少就錢一定會收啦，係嘛？
唔係個問題就係唔單止係咁啦，即係成個佢冇一個願景啊！呢個政府，你睇翻佢政綱啊，係咪好垃圾嘅？基本上修補補啊，東拼西湊啊，講嚟講去，而家講得最多就房屋啊，因為比較熟噶嘛，房屋佢係咪？咁其他就冇嘢噶啦。嗱，好簡單啦，佢一嚟我就會問佢最低工資35蚊啦，冇講咁多嘢啦。你敢唔敢啊？你敢唔敢先？係咪？最低工資35蚊，每周工作40小時，嚟啊！立法啦，敢唔敢啊？唔敢啦，大佬。而家話要落雲18區6區咪擾民咁家產，係咪？落區係咩意義啊？每個人揸住個咪安排啲人講幾分鐘，跟住我一支筆一張凳咁家產，就嚟嗰張無影凳啊跌撚死你添嘛，係咪？一支筆一本簿一張凳，即係呢啲巧言令色，係咪啊？即係中意做數。係嘛？去到邊度都一大堆人圍住佢，咁跟去筲箕灣又見到個鍾樹根，你咪即係幫鍾樹根助選啫嘛？又係啱唔啱啊？幫民建聯落嚟我區啊，我帶你行下啦。淨係我企喺你隔離嘅嚇，今晚已經出唔到啦，今晚已經圍住佢啦，喺屯門啊嘛，阿達都有去啦，係咪？仲俾嗰班學民思潮嗰班僆仔係嘛？嗰班中學生係嘛？數咗入去係嘛？呢班犀利啊，後起之秀啊！呢班真係係嘛？不過都要俾心機讀書啊！真係玩啊！真係啊！嗱，你即係而家佢要落區。咁我哋都慎重考慮每個區，我哋都去招呼下佢喎，真係應該㗎，應該啦，係嘛？俾啲睇見識下咩叫真正嘅民意。唔係佢去到邊度都揾人去，即係即係圍下佢都好喎，或者參加下嗰啲真係又去出邊着件 jacket， 除咗件 jacket 就人民力量咁都得喎。哦，咪加翻平反6四啊！即係都制得過喎，即係都搞佢喎，即係唔好俾佢咁過癮喺度做 show，真係講。係啦，係嘛？呢啲係咩嚟㗎嘛？粉飾太平啊嘛！真係粉飾太平嘅喎，呢條友真係不知所謂。唔係，而家仲有一樣嘢啊，僭建嗰度佢未答㗎，到今日都未答啊！未答係啊，即係可以咁樣啊。不過即係呢排啲報紙斷咗2日啦，又回歸又咩成咁啊？佢話佢對自己好失望啊嘛，屌我對你仲失望啦，唔該，係咪先？失望啊，真係我都唔知喺度噏乜係咪？最好係胡錦濤都對你失望咁咪好啊，真係啊。咪咯，照計就有少少噶啦，睇嗰個樣都有少少噶啦，因為即係古怪怪噶啦，都係咪？不過咁啊，如果你頭先講嗰一樣嘢咧。其實大家可唔可以何妨講，即係問一個問題咧，就係阿梁振英會唔會做到任期完呢？做到任期完，呢樣嘢好難估喎，而家係嘛？佢係希望做埋下一任直選，做10年，希望做10年，希望做。不過我就大膽估，我覺得未必做得完，即係唔好講10年啦。因為點解咧？睇即係琴日嗰個情勢咧，你好少見到香港人係咁 consistent。唔係佢老土嘅咩咧？即係啲人嗱，我哋而家好清楚老土嘅咩啊？係啦。咁你香港人係究竟老土嘅咩咧？係啦，嗱呢樣嘢就其實大家可以諗一諗嘅，因為點解咧？嗱，你講話經濟好差咩？又唔係叫影緊差，即係嘛？即係同2003年嗰時係天淵之別啦，即係根本可以唔講，即係唔係話叫好，但係同2003年嗰時上街個動機唔同咗啊嘛。唔同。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呢樣嘢係好值得大家諗諗嘅，即係點解會咁？點解會咁？因為2003年咧嗰陣時我哋有一個好強烈嘅即係嘅睇法嘅分析就話咧，嗰陣時除咗對個即係對董建華個人不滿之外咧，係對整個香港嘅經濟環境不滿，因為沙士嗰陣時你記得啦，就人就死咗幾百件，跟住咧即係啲經濟情況差到你唔信，嗰陣時你行出銅鑼灣咧，我試過有1-2個禮拜冇人嘅。嗰陣沙士嗰陣冇人咁出街嘛，咁啲食肆真係好慘嗰時，嗰個企晒門口度啊，哇入邊係一張，即係冇一張台係有人嘅，咁所以嗰陣啲香港市民上街有其實好凄涼，好慘，又死咗299個人，係咪啊？咁但係今年唔係啊嘛。咁你唔係啊嘛？咁你點？嗱，而家失業率又唔係高，咪相對嚟講經濟亦都有增長，係嘛？咁但係竟然即係一個新嘅特首即係上任，咁照計有啲人香港麻毛多啊嘛，都有有期望，有啲期望，有啲期望。套用一坊間嘅標準答案就係俾啲時間佢做嘢，俾啲時間做嘢最興噶嘛。有啲人就係，俾佢做半年先啦，做得唔好先揼佢啦。咁啊屌你俾佢做，我話如果你有個女，你俾唔俾佢男朋友做啊？做完大肚噶喎。做，屌你做住先啦，即係阿伯母
我做住先啦，第日我會負責嘅，再檢討啦。咁啊，屌你即係大咗肚啦，再檢討做係咪？即係呢個有問題嘅，係咪先？俾佢做下試下先喎，試親啊大肚啦，有嗰啲歇後語啦，你未聽過啊？試真係係嘛？不過而家啲人就唔肯大肚嘅，試咗都唔會大肚係嘛？咁即係意思就係冇得試係嘛？基本上即係香港人即係如果仍然係咁犬儒嘅。係嘛？咁就香港就好快瓜嘅。唔係頭先嗰個咧，唔係我哋即係憑空去講啊。8萬你試過啦，不過而家冇人提翻呢件事啫嘛。8萬你試過咪雞毛鴨血咯。唔係呢排仲好多人同我講話，喂佢上場做嘢喎，俾時間佢做啦咁樣。哇個好似即係失憶症啊，即係唔記得當年8萬5係點樣出嚟，跟住大家個結果係點樣係嘛？咁所以呢個所以有啲人問佢你會唔會懟冧個樓市啊？佢好陰陰笑喺度話我唔會懟冧個樓市嘅。個樓市會自己冧啊！關咩事啊？係咪啊？咁但係毓民嗱，即係而家你睇到咧，其實即係香港人咧，單從琴日嗰個即係出席嘅人去睇咧，都遊行人數。其實香港人嘅政治意識係咪提高咗咧？即係提高咗。唔係嗱，琴日咧我自己嘅觀察咧就多咗好多後生仔，學生多好多。嗱呢個就即係嗱6·4都係咁嘅個集會。咁當然有啲契弟就會話唔家產，你嗰陣時都未斷奶啦，6·4憑咩反啊？咁有啲咁嘅人噶嘛？點知未斷奶未出世？唔係香港係有啲咁嘅人噶嘛？你明唔明？即係香港好多啲咁嘅人噶嘛？呢啲係即係呢啲係自己死咗都唔知咩事嘅人嚟嘅，係好可憐嘅人嚟噶嘛？佢仲以為講呢句說話好得戚噶嘛？係嘛？你20歲都未夠，都未出世啦，憑咩反6·4啊？咁咁要咁樣講嘅咩？要出咗世先就可以對件事嘅是非有個判斷。咁啊，南京大屠殺點計數先？我都未出世。係咯，南京大屠殺點計數先？你而家成日話港英時代啲人點樣係嘛？冇民主咁啊？點計數先？你出咗世咩？所以呢啲有咧，即係好笑咧。香港好多呢啲人嘅，你明唔明啊？尤其喺中環嗰啲多數都係咁啊。所以我哋去中環派單張，我唔會去派嘅，因為我喺中環派單張，我會屌人噶嘛。你明唔明？佢俾啲眼神我睇，我就屌佢噶啦，你明唔明啊？你好巴閉咩？你就死嘅，你知唔知啊？係嘛？你翻到公司咪俾個高你一級嗰個用粗口鬧你，咪死狗咁樣咯。行到入去嗰個廁所裏邊，咪大家即係就喺度用粗口鬧你個 boss 咯。屌你有咩能耐啊？係咪先？即係等於有啲記者行出去。好大聲，我係記者，翻到去俾個採訪主任，係嘛？指住佢頭咁都仲得啦，係咪？即係咁樣，係嘛？如果你即係講嘢，係嘛？所以我去中環派單張咧，我一見到嗰啲契弟啲嘴臉，我就真係焗同人哋嘈交噶嘛。你明唔明？香港都係咁噶，所以香港區你睇嗰啲香港區嗰啲立法會員個樣唔同嘅。係嘛？個樣係斯文啲啊，靚啲啊，係咪啊？好似有教養啲啊，咁樣噶喎，係咪？有少少分別噶喎，係嘛？所以即係我哋呢啲喺香港好似冇乜運行嘅，先搵個肥仔去啫嘛，係咪？即係肥仔好似唔係咁講喎，你以前話區你都掂喎，肥仔個樣係斯文啲啦，又好似靚仔啲啦。唔係佢似嗰啲 executive 嘅，唔係佢唔係似，佢根本係你咪屌咁所以冇得今日東方嗰張相影我哋嗰啲黃三軍真係好壯觀，哇真係犀利，好壯觀。蘋果就冇真係好嘢真係。蘋果開頭見到即時新聞話我哋得幾百人添，唔知點數。唔係佢鏡頭前面有幾百人啦，不過冇得計，唔使同佢計數啦，唔使同佢計較啦呢啲。呢啲冇用嘅，呢啲而家有 YouTube 係嘛？我哋都唔預呢啲嘅嘥氣，即係你而家有咗互聯網，咪證實咗啲主流媒體大部分都係講大話咯。係啊，係咪大部分嚇？尤其是一個 CCTVB 啊，哇！真係頂佢唔順嘅。嗰個更加啦，有個叫袁志偉啊嘛，花仔，你有咩辦法啫？屌有個花仔喺度，你仲有咩運行？琴日我睇嗰段新聞簡報話，表示咗香港人對梁振英不滿。喂，而家唔係對梁振英不滿，係要佢下台，大佬真係，哇！真係暈低睇完之後。唔係呢個，即係我哋今日睇東方張相好睇嘅，嗰座大廈就係即係德輔道西嗰度，嗰度就係中聯辦啊嘛。即係呢個鏡頭睇比前邊嗰啲仲勁啊嘛。係，因為琴晚咧，我哋喺度，咁但係咧，即係我見到，因為我又喺灣仔，其實我見到，我估嘅人民力量嗰條隊咧，嗰度有2萬人。我哋有人去數嘅，即係出嚟嘅時候就真係差唔多接近1萬嘅維園出嚟。嗰個唔計數啦，好多人冇入到去嘛。但係我見喺隊尾嗰度咧，因為點解咧？即係其實琴日可以比較，唔係好過癮嘅。即係到隊尾嘅時候咧，即係嗰啲咁啊即係民協啊、民主黨嗰啲站咧，佢未知啲人完噶嘛，仲以為有啲人行緊過嚟，即係你明唔明？全部俾人行過嚟嗰啲，哇！要咁搭友嘅，點解？一望淆底，你明唔明啊？琴日真係 show call 俾你睇啊！
係咪？因為一定經過鵝頸橋同修頓，佢哋都有站喺度噶嘛。係咪 show call 啲俾佢睇啊？係嘛？我就見咧，我親身我有睇過，我又都有即係數過下嘅。琴晚可以兩條隊比較咧，其一就法輪功。法輪功嗰個又係好誇張嘅，法輪功嗰個佢隔好開噶嘛，整齊嘛人哋，但係同人民有咩唔同咧？人民有啲段數咧插針，唔係我哋係俾法輪功害死啊！冚家鏟佢行10步停一停啊！佢停嘅，佢行10步停一停啊！你喺後邊俾佢塞死啊！係啊，所以頭先同埋真係好似啊，又係黃色衫。唔係，佢藍色㗎，因為佢琴日都有黃色嘅。我知，琴日佢吹 D 打啊嘛喺度，同埋好整齊，即係嗰個軍樂團嚟噶嘛。係。咁嗰度就係正咗文講嘅，就喺嗰度得咗啊嘛。咁啊，跟住後邊頂咗成幾個鐘咯嚇，睇唔到你寫乜啊？唔知啊嚇。所以咧，你睇呢張黃洋達你又直翻，犀利。哦，梗係要啦嚇。咁啊，所以即係琴日講一樣嘢咧，就係第一樣嘢，成個7·1個遊行嘅數目或者個形態咧，係顯示到香港人咧已經係好自覺佢哋自己嘅政治上嘅權利，同埋今次咧亦都我自己事前應該聽到人講咧，真係為李旺陽個事件出嚟，呢個證明咗唔係話即係以往我哋睇到香港人嗰種咁短視，就話純粹因為香港自身個利益嘅問題，即係等於2003年話，因為我係冇得撈啦，或者我生意差先出嚟。而家今次唔係啦，今次係好厚，即係嗰個層次高度就話純粹係為咗自己嘅，首先為咗自己嘅政治權利，同埋關心呢個中國大陸嗰個狀況。所以我更加唔明點解尋日咧民陣其實個遊行咧，其實個終點喺政府總部咯。其實根本係，你去政府總部根本知道冇用，咁政府依家係中聯辦快咯。唔係話，譬如我都咁答你喎。喂，喺維園行去西環係好金嘅，大佬知唔知？你有冇行晒全程先？有啦，我朝頭早5點半起身撐到去11點幾啊！係啊，好近咗嗰度真係。我知就係話，即係你好，即係如果你即係嗰個行程咧，其實好多人未必定得順㗎。維園行去而家嘅正總係好近嘅，即係你近時要落去皇后大道中啊。好，休息一陣。